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廣東話大圈子，我係一心。今日我要為大家介紹一個時態助詞。首先，溫習時間。上次我哋學過晒，你食晒碗麵未啊？食晒啦。大家可以睇返上次嘅影片，學新嘢。完嘅意思係指某一件事情已經完成，而完嘅用法就係動詞再加完，再加一個名詞或者動作。我哋一齊比較下晒同埋完嘅分別啦。晒係比較重視全部所有嘅字眼，而完就比較着重於完成。但係兩者其實非常之相似，好多時候都可以調轉嚟用。我哋一齊睇下一啲例子。你睇晒第一季未啊？睇晒啦。你睇晒第一季未啊？睇晒啦。你睇晒第一季未啊？睇晒啦。喺呢一度，第一季係包含咗好多嘅集數，所以呢條問題係問究竟你係咪第一季嘅每一集都全部睇晒？你睇晒第一季未啊？睇晒啦。你睇晒第一季未啊？睇晒啦。你睇晒第一季未啊？睇晒啦。我哋一齊睇下完嘅例子。你睇完套戲未啊？睇完啦。你睇完套戲未啊？睇完啦。你睇完套戲未啊？睇完啦。喺呢一度，套戲係一個單位，而呢一條問題係着重於究竟睇呢套戲呢個動作係完成咗未？你睇完套戲未啊？睇完啦。你睇完套戲未啊？睇完啦。你睇完套戲未啊？睇完啦。我哋再睇下另一個例子。你做晒所有功課未啊？未做晒啊。你做晒所有功課未啊？未做晒啊。你做晒所有功課未啊？未做晒啊。喺呢一度，我哋係問緊係咪每一份功課都全部做晒？你做晒所有功課未啊？未做晒啊。你做晒所有功課未啊？未做晒啊。你做晒所有功課未啊？未做晒啊。我哋一齊睇下完嘅例子。你做完功課未啊？未做完啊。
你做完功課未啊？未做完啊？你做完功課未啊？未做完啊？喺呢度，我哋係問緊對方做功課呢一個動作完成咗未？你做完功課未啊？未做完啊？你做完功課未啊？未做完啊？你做完功課未啊？未做完啊？好，咁大家就練習下啦。都係嗰句，廣東話係我母語，但係如果有任何錯漏，歡迎留言話畀我知。好，係咁多，食飯先。